OK。好，可以開始啊！你好，我係盧仲輝，我嘅志願係做警察，但係最後竟然入咗社團。我只係輕輕咁出咗我嘅絕招起揮腳，踢咗班長一腳，佢咁樣就入咗醫院啦。而我之後亦離開咗呢間嘅學校，我揮一揮衣袖，不帶走一片雲彩，淨係帶走咗張護江號嘅成績表。於是我就出咗嚟社會去工作，轉轉接住之後去咗一間嘅家私鋪做嘢。有一日，我約咗朋友去飲嘢，等緊佢嘅時候見咗時間，就答應咗阿姨嘅邀請上佢屋企。咁奇怪嘅，平時打電話俾佢，唔係鬧我，都係鬧我。今日突然之間咁温柔嘅，有古怪啊嘛！喂，近排好勁嘛，阿賢哥。係啊，幾好啊！開陣啊，你好耐冇上嚟，我聽日全部信晒主任。嚇！你有冇聽我主任講？咁你一定要聽，係咪好真啊？你一定要信主任。我俾阿賢傳福音之後，腦裏面不斷出現耶穌呢個名。突然之間，我聽咗一把嘅聲音：你要信耶穌。嚇？邊個同我講嘢啊？你要信耶穌，你知道嗎？你一信就信得好認真㗎。我真係要信耶穌。因為神不斷嘅感動，於是我就跟阿賢去咗一次嘅家聚啦。好啊，幾好啊，幾好啊，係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跟住我就信咗主啦。之後冇幾耐，我就開始經歷神喺工作上面嘅奇妙帶領。當時我同家私鋪嘅老細嘅關係突然之間變差，而我亦都辭咗份工。而阿姨嘅一家都為咗我去代禱，鼓勵我去相信神一定會為我預備一份新嘅工。而感謝神，好快就揾咗一份文職去面試，奇蹟亦都發生。哇！咁點去見工啊？做嘢啦！你好，我係盧仲輝。你好。點解成績表啊？有啊，你等等啊。張成績表英文其實我都未睇過。上面寫你係學校搞事分子喎，仲有帶頭嗰啲喎，你點樣解釋啊？嚇？
係。有見你做啦。總理你好。你好。Well，呢啲係公司職員嘅英文名，你讀嚟聽下。彼得，Wilson Michelle， 呢個我識 ，Version。咁多你都唔識，咁我請你翻嚟做乜嘢啊？學嘢㗎咋。好啦，既然你識 workshop，咁我請你啦。跟住我就入咗去呢間公司度做啦。其實到今時今日，我都唔知點解呢間公司會請我，但我深信一定係神嘅帶領，讓我咁奇妙嘅經歷佢。哇！呢度風涼水冷，冬暖夏涼，最啱就嚟零售啦。又幾舒服㗎喎，好嘢，我可以同神傾偈啦又。咦，輝仔喺度嘅？係啊，拜拜。好，繼續睇聖經。咦，上嚟拎嘢啊！係啊，要呢份文件咯，趕時間啊，唔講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每一日都要把握呢啲，時間差唔多，今日睇聖經又學多咗一樣嘢，真係好。我每一日都要把握呢啲嘅機會，珍惜神嘅話，珍惜呢啲靈修嘅時間。即使喺後樓梯，我都會深信神係會與我嘅同在。喺呢份工亦成為咗我生命當中一個好重要嘅情節。回想起係有神一步一步嘅帶領，都係令我刻骨銘心，甚至令到我有機會大家成。其實呢段係咪應該佢讀嗰啲嘢？係啦。你一路慢慢讀，一路走，咁我走出嚟，咁咪得咯。怪唔怪啊？一路趕住 V.O. 跟住出嚟，跟住俾人低頭。哎呀！試一次啊！好嘛？試一次。你讀嗰段 V.O. 好嘛？即係話本身係坐喺度㗎嘛。係啦，你走嘅時候，佢讀嗰段 V.O. 咯。即係你即係好啦，跟住你咪繼續講。其實我每一日我都把握呢